我而家唔同你哋兩個一齊玩啊！吓？點解啊？啱啱咪講咗一齊睇一個國家咯。咁我點啫？我就係唔想同你哋兩個一齊玩。喂，你哋喺度嘈緊啲咩啊？啱啱明明講好咗一齊睇一個國家噶嘛。我而家就係唔同你哋兩個一齊玩，我要自己分裂一個國家出嚟，自己砌。其實你哋知唔知道分裂國家係咩意思㗎？我聽過啊，就係有人想將我哋嘅國家分開啊嘛。係啊，大家都會好唔開心，甚至乎會打交噶。係啦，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有香港國安法啦。國安法即係咩啊？試諗下，如果我哋嘅班級分成咗兩半，咁會點啊？我哋大家都會好孤單，冇朋友都唔會開心啩。係啊，所以如果咁樣嘅事情發生喺國家入面，就會更嚴重啦。香港國安法就係為咗保護我哋嘅安全，等大家可以和平相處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啊？點做先至可以令到大家知道遵守法律嘅重要性啊？我哋可以話俾大人聽，等佢哋幫手做宣傳，啱唔啱啊？係啊，學校仲可以舉辦一啲活動添，等我哋一齊唱歌，一齊跳舞，仲可以增進友誼添，令到我哋知道國安法係可以保護我哋嘅安全。我哋只要團結一致，等每個人都開心，咁就可以遵守香港國安法啦。正所謂團結就是力量，一齊努力，等我哋嘅國家變得更美好。耶！咁我哋而家一齊玩啦。好啊。